呢度係邊度？上世我係製造間第一匠人，因為唔肯交出七彩雲錦配方，被沈文山推落線流。估唔到重生咗，變咗個上門女婿。醒咗就起身，唔好扮死。你就為蘇萬錢代兄入罪係你簽嘅分書，蘇家唔養廢物，3年之內唔可以令蘇家染坊成為青雲城第一就處。呢缸電藍比例唔啱名媛，少3錢石灰，多2兩染出嚟嘅報太陽，一曬就甩色。你識驗報？我細個喺染坊做過學徒，呢缸料廢咗到咗佢重新嚟過。3個月令沈家染坊消失大話，邊個都會講做唔到，你休想有命離開蘇家。1年我話1年之內令沈家染坊消失，走住睇。千頹面具，跛腳脾氣暴躁，比沈萬三仲難對付。七彩雲錦配方仲喺我個腦度，呢世要令沈家血債血償。大佬，沈萬山收買晒所有染料商，我哋連電藍都湊唔齊，後日要交南城嘅貨，點交啊？攞命交！二佬，我明你意思，城南染房係老豆留低嘅，唔賣得。唔賣染房就等住沈家嚟收先，你個罪勢可以幫你啲乜就係個食白飯嘅廢物。二叔，染房唔賣得。你個戴面具嘅醜八怪，嫁咗個廢物罪帥，仲有面口講嘅蘇家，就係俾你兩父女敗光㗎。二叔鬧人就得唔好喐手。哼，廢物識護主啦！你真係有本事壓到沈家，我跪低同你叩頭，叫祖宗都得。就咁，二叔你記住呢一句話。阿峰唔好同佢計較，二佬你翻去先染坊嘅事，我再諗辦法。諗辦法，等你諗出辦法，蘇家早就姓沈啦。老豆染料嘅事，阿峰話有辦法。佢一個入罪嘅，可以有咩辦法？呢係咩煲嚟㗎？七彩雲錦入邊嘅赤霞錦，用紅花、蘇木、黃柏嘅汁液分層浸染明丸固色，水洗唔甩，一世唔褪色。呢門手藝失傳咗20年，你點會識㗎？細個跟流浪老豆學，有咗呢塊布，蘇家就可以翻身。你打算點做？沈家壟斷染料，我哋唔同佢爭染料，直接賣布赤霞錦，一匹定價500文，質量係沈家嘅10倍。500文太貴啦，冇人會買。唔貴嘅，先送100匹俾青雲城茶樓酒樓做桌布老闆，識貨傳開之後，全城都會認蘇家嘅布。我哋連染料都冇攞咩嘢染。後院染缸到咗塊料，重新配料，你俾我3日時間，染唔出赤霞錦，我條命賠俾你。蘇家剩翻呢啖氣，如果你救得翻你，就係恩人。我唔係恩人，我係最細蘇家豪，我獅子。呢個最細同我諗嘅唔一樣。姑爺，呢啲紅粉係乜嘢？紅花磨成嘅粉末，唔好問，遞俾我。3日到咗，我都要睇下你搞出啲乜鬼嘢。小蝶你點啊？中毒啊！快啲請大夫。阿福，你敢落毒？嚟人，將呢個罪勢綁咗送官。咪毒係花香，呢塊布好香。呢個手感仲滑過進攻嘅縮金顏色，紅到好似血咁。呢個點可能啊？點樣啊，二叔？呢塊布入唔入得你眼啊？你之前話我染出好布，跪低叫我乜嘢話？你敢？蘇家祖訓，言出必行。言出必行，叫啦！祖宗，大聲啲，我聽唔到祖宗。赤霞錦，佢真係做到咗沈家話佢係廢物，佢比任何人都強，佢到底係邊個？老婆，呢塊布送俾你襯你件青色衫，應該唔會難睇。 3日前嘅賭約，我輸咗。由今日起，染坊嘅事你話事。咁我第一件事，將後院3缸廢料全部倒咗，跟住我嘅方子配料。3日後，我要染出100匹赤霞錦。好，我而家就去請人。阿夫，你唔係話送100匹咩？俾酒樓做台布，呢10匹夠做乜嘢？外父先送10匹，唔係100匹。青雲城3間最大嘅酒樓各送3匹，剩低1匹送俾織造間嘅柳大人。送咁少，起到乜嘢作用？物以罕為貴，送得多人哋唔稀罕，掛喺當眼嘅地方，客人一問係蘇家嘅布名聲就傳開。有道理嘅，小蝶去準備車，今日就送出去。等3間酒樓都用上我哋放話高價收沈家嘅布，沈萬山先會信。呢個絕世行一步睇3步。有咗呢匹赤霞錦，我睇沈萬三仲點樣囂張。好，我哋即刻開賣超告全城。且慢，點解呢個係我哋蘇家嘅救命稻草？哦，係我糊塗咗。阿峰，呢個染布嘅方法，你要咩條件？隨便講。
我既然已經入贅蘇家，就係蘇家嘅人。呢個染髮我無條件獻俾蘇家，不過而家賣布只可以解燃眉之急。沈家毫髮無傷，我要嘅係沈家連根拔起。你嘅意思係沈家唔係想我哋死咩？咁我哋就死俾佢哋睇。由而家開始派人去沈家染坊，話蘇家願意出高價收購佢哋個布匹，每匹500文，有幾多收幾多。你癲咗啊？我哋邊有咁多錢？唔使花1文錢，放出風聲就得沈萬三貪得無厭。佢一定會瘋狂囤積染料，等佢啲錢都掟晒入去，我哋再以每匹200文嘅價錢拋售赤霞錦，到時沈家嘅布就全部揸喺手度。好一個請君入甕，阿峰你個腦，俾我呢個做咗一世生意嘅人中毒。你肯定沈萬三會上當？佢一定會，因為貪婪係沈家嘅祖傳病。好，就照你講嘅辦，今次我要令沈家翻唔到身。老豆，蘇家派人嚟我哋染坊，話要高價收我哋嘅布500文一匹。聽講蘇遠山已經將組屋地契都押咗出去，癲咗，咁要賣布。蘇遠山呢個老嘢急慢咗。老豆，賣唔賣？一匹布賺300文，我哋團結嗰3000匹就係90萬文啊！唔賣，一粒布都唔賣。你即刻去，將青雲城所有嘅染料都買落嚟，有幾多買幾多。蘇家想賣布，等佢哋連一條線都織唔出嚟。老豆，點解唔賣？蘇家自己重手滿嘅錢啊！你識乜嘢？蘇家越急，就說明佢哋越缺布。等佢哋將家底掏空，我哋再一口吞晒成個蘇家。到陣時唔單止係布，蘇家所有嘅染房鋪頭組都係我哋嘅。呢度係5萬兩，佢將城南陳記染料嘅存貨全部買晒，記住一粒染料都唔留俾蘇家。阿峰一個贅婿啫，蘇遠山你係病急亂投醫。沈老爺，我照你講嘅，蘇家染坊嘅消息都傳俾你啦。你睇下城南鋪頭嗰件事。唔急，蘇家最近染咗一批紅布，叫咩赤霞錦，你見過未？見過，顏色似血咁紅布，面畫到好似絲綢咁，係嗰個入贅女婿阿峰嘅手藝。嗰個廢物，佢識染布。沈老爺千真萬確，我親眼見到嘅，佢就後院配染料用嘅方子，我從來未見過。紅花、蘇木、黃柏，同有一味嘢我睇唔清楚。呀，睇唔清楚你有乜用？沈老爺，再俾多次機會我一定偷到方子。呢度係5萬兩銀票方子，偷到蘇家染坊，貴你偷唔到，你就等住蘇遠山知道你告密嘅。我偷。一攬月茶樓，後日有個織造大會，全城嘅染坊都會去蘇家，肯定都會派人先唔使我去，俾阿峰送我請帖。送，等佢去正好成業，趁佢唔做一張方子拖出嚟。明白爹，你呢招調虎離山真係妙啊！阿峰，一個入贅嘅廢物都配同我鬥？二叔今日又去咗沈家，我知道，等佢去雨上勾啦。你故意俾二叔見到配方嘅話，佢見到嘅配方係真係染得出赤霞錦，但係嗰個配方缺咗一味固色劑染出嚟嘅布，頭3日好睇，第4日就開始發黑。你從一開始就計好晒。沈萬三想偷我個方子，我就俾佢一個會爛嘅方子，等佢染出大批布賣出去3日後，全城嘅布都發黑，到陣時沈家嘅招牌就砸咗。你真係可怕。對敵人仁慈，但係對自己殘忍。老婆，你塊面嘅傷都係沈家害噶。10年前，沈萬山燒咗我阿媽嘅染坊，我衝入去救佢，被跌落嚟嘅房梁砸中咗面，我阿媽救唔出。沈萬三欠蘇家嘅我，會等佢連本帶利還返嚟。就係呢個赤霞錦嘅配方。哎呀，開住！二叔，你果然嚟咗，可惜你攞到嘅配方係我特登為你準備嘅。呢個就係赤霞錦嘅配方，係我從阿峰嘅密室偷翻嚟嘅，絕對係真配方。好成業，你做得好，唔錯。蘇家嘅鋪頭過幾日就過戶到你名下。多謝沈老爺，多謝沈老爺。呢個係上嚟噶，碌手啦。爹，
呢個配方係真嘅咩？係咪真嘅時刻就知。聽日叫工匠連夜染1000匹布，3日後全城鋪貨。我要令蘇家連喊都嚟唔切。阿爹英明。阿峰，你一個入贅女婿都配同我鬥配方，落到我手蘇家就等住死啦！二叔將配方偷走咗，我知道。你特登俾佢偷嘅。嗰個配方可以染出赤霞感，但係少咗烏梅汁，敷色3日後染出嚟嘅布就會變黑發臭。你由一開始就計劃好咗。沈萬三想偷我嘅嘢，我就俾佢一個會爛嘅嘢。佢染得越多，蝕得越多，等佢個布全部爛喺手，蘇家就贏咗。呢隻料雕得真好，送你嘅。我細個同一個木匠學過幾年，佢話心中有着手先雕得出匠。多謝你。攬月茶樓織造大會，成個城嘅染坊都去審炮。呢個係黃鼠狼俾雞拜年。飲咗你琴晚咳咗成晚。你煲嘅？小姐煲嘅，我只係捧過嚟。烏爺係小姐親手煲噶，我睇住佢煲咗一個時辰隻手，仲燙咗個泡。係辛苦，不過多謝晒。織造大會審炮實要揾你麻煩，你咪去。唔去，今日正合佢意，我去仲要風風光光咁去。你一個人去點啊？娘子要陪我去。想得未？我怕你丟蘇家嘅面。放心，我唔單止要贏，仲要喺全城人面前跪低叫爺爺。嚟，今日織造大會，本公子做東。全城嘅染坊都嚟晒，就差蘇家。蘇家聽講就快執笠，嗰個最細恐怕連門口都唔敢出嚟。邊個話蘇家唔敢嚟？喲，蘇家最細嚟咗，點解蘇家連件似樣嘅衫都買唔起，着住圍裙就嚟茶樓咯？衫係住俾自己舒服噶，唔係住俾人睇沈大公子着得幾好，染出嚟嘅布一洗就甩色，有咩用？聽講沈家最近染咗批青布，甩色好緊要，退貨嘅堆到成間屋都係。阿峰你少喺度亂笠24，我沈家嘅布青雲城第一。點解城南王掌櫃退咗300匹，城東李老闆退咗200匹？使唔使我幫你數下？阿峰，你唔好俾面，唔要面，你就係蘇家養嘅一條狗，信唔信我令你今日下午出攬月茶樓？唔信。沈公子好大嘅口氣。係柳青，織造家微柳大人嘅青金。攬月茶樓係我柳家嘅產業，沈公子要喺度喐手，係唔俾我柳家面。柳小姐誤會咗我開玩笑嘅啫。你就係蘇家嘅最細，聽講你染出咗赤霞感。雕蟲小技，不足掛齒。雕蟲小技，我阿爸揾呢種雕蟲小技，揾咗10年，聽日蘇家帶10匹赤霞感嚟織造間，我要親自驗貨。沈大公子聽日見。食咗先做。你煮噶？小蝶煮噶。小蝶今日返咗娘家，你以為我唔知咩？面凍咗就唔好食噶啦。老婆，你塊面嘅傷，我查過啲醫書，西域有種藥膏叫玉肌膏，可以去負生肌。等我搵到錢，我幫你搵。你唔使對我咁好，我哋嘅婚事係交易。交易都可以變成真嘅，你信唔信？信唔信又有咩關係？呢塊布手感好好，顏色又靚，攞水嚟。唔笠色，內幕好布。沈家嘅布質量堪憂。大人，呢個一定係運輸途中受咗潮。我沈家嘅布平時唔係咁噶。沈大公子尋日喺攬月茶樓，你仲話沈家嘅布青雲城第一，今日點解就變咗受潮呢？赤霞咁嘅染法失傳咗20年，你係邊度學嚟噶？回大人，草民細個嗰陣跟一個流浪嘅匠人學咗幾年，嗰位匠人姓咩草民都唔知，佢只係話自己係從西域嚟嘅。西域嘅染法確實同我大昌唔同阿峰，
你願唔願意將呢個染髮獻俾朝廷？草民願意，但係草民有一個請求。講嘅，請大人賜蘇家染方皇霜之價，蘇家染出嚟嘅布優先供應朝廷。沈家壟斷染料，欺行霸市，請大人明察。你血口噴人，放肆！本官都未問你，你反而先鬧起上嚟沈家壟斷染料嘅事。本官早有耳聞嚟人去沈家染坊查賬。阿峰，你敢唔敢同本公子比一場一人一缸染同一塊布，邊個染嘅顏色靚唔甩色，邊個贏？到咩？你如果輸咗，當眾認你係蘇家賣嘅廢物，然後從我胯下捐過去。得，但如果係你輸啦，我輸，我沈炮從未輸過。但今日就俾你試下輸嘅滋味。你如果輸咗，當眾同我扣3個響頭，嗌3聲爺爺。好，一言為定。點解仲要加秘方？你個破方子驗得出啲乜嘢好嘢？你驗你嘅，我驗我嘅，唔好分心，小心染壞咗。切。走。沈公子嘅布甩色，阿峰爺。沈大公子賭約仲未兌現啊！你咁叫叩頭？你知唔知我老豆係邊個？哼，你老豆係沈萬山，我知。點知輸咗就想賴賬？叩頭叩頭叩頭！呢個只係開始，沈萬山，你欠我嘅，我會一啲一啲討翻嚟。沈家快啲，再快啲！3日之後，全城鋪貨，邊個擔唔到扣3個月人工？過嚟睇下呢匹布，成色唔錯。爹，呢個配方係真嘅染出嚟嘅，布比蘇家嘅仲好。要工匠連夜趕工，3日之內我要染出5000匹，完成鋪貨價錢壓到蘇家嘅一半。我要令蘇家嘅布一匹都賣唔出去。爹放心，包喺我身上，各位父老鄉親。沈家赤霞錦今日開賣一匹只要200萬，蘇家嘅布賣500萬，我哋只賣200萬，質量一樣咁好。俾我嚟10匹，我要20匹，我嚟10匹，我20匹。姑爺買到沈家嘅布，味道唔啱，聽日呢匹布就會變色。姑爺點知嘅？因為配方係我寫嘅。萬雙，呢匹布先1日就黑咗，仲湊埋退錢。我買咗20匹，全部毀晒，沈家賠錢。退錢啦！大家唔好急，退錢！呢個一定係保存不當，唔係布嘅問題，保存不前，全城嘅布都黑晒，難道全城嘅人都保存不前？沈家就係奸商，全部俾我停手！沈家嘅布質量有保證，你哋再鬧我報官噶啦！各位睇下，蘇家嘅布染咗10日，顏色唔變，唔臭唔爛；沈家嘅布只撐咗1日。點解？因為沈家嘅配方係偷翻嚟嘅，偷翻嚟嘅配方缺咗1味藥。沈家偷配方，加上退錢。沈萬山，呢個只係開始。沈家正貨，老豆完晒啦，5000匹布全部爛咗，喺手度退貨嘅，索賠嘅，加埋要賠幾10萬兩，錢莊嗰邊都嚟追債啦，話3日之內唔還錢就查封我哋嘅鋪頭。阿峰呢個廢物，佢故意俾假配方我。老豆，我哋告佢欺詐，告佢下毒。布配方係我哋偷嘅。告佢等於自投羅網。阿峰呢個畜生從一開始就計好晒，佢從假配方到請君入甕，一步步將我哋拖入去。我仲有最後一招，蘇成業呢個食你扒外嘅嘢，我要佢做替死鬼，等佢一個人宣晒所有罪。老豆，蘇成業會聽我哋嘅咩？佢手上有我哋俾佢嘅銀票，嗰就係證據。佢如果敢唔聽我哋，就交佢俾官府。佢怕死一定乖乖聽話。蘇家染坊、沈家南城嘅6間鋪頭，全部歸我哋蘇家啦。仲有城北嘅染坊都俾錢莊抵押咗俾我哋呢一仗，贏得靚，你真係蘇家嘅福星。岳父，呢個只係第一步，沈家仲未臨受死嘅駱駝大過馬，沈萬山手頭上仲有人。點解沈萬山仲有後著？佢唔係已經俾人查封咗咩？佢一定會拉蘇成業店鋪二叔偷配方嘅事。沈萬山手上有證據，佢如果將二叔供出去，我哋蘇家都甩唔到關係。畢竟二叔係蘇家嘅人。咁點算唔可以俾沈萬山拖我哋落水？天法制人，二叔留唔落啦，但佢係蘇家嘅人，我哋唔可以親手送佢入去，等佢自己走，俾佢一條生路，等佢離開青雲城。唉，老二雖然混帳，但係始終都係我細佬自細，一齊帶佢細嗰陣，仲幫我背過書樂課。深遠係商場上最大嘅敵人，二叔勾結沈家出賣蘇家，證據確鑿，唔處置佢蘇家，第日點樣服眾？工匠們會點睇？佢哋會話蘇家包庇內鬼。爹，阿峰講得啱，二叔嘅事一定要有個了斷。唔係嘅話，第日仲會有人背叛蘇家。好，就照你講嘅做，等佢走，但唔好傷佢性命。唔會，已經俾咗個盤錢夠佢用一排㗎。當嘅蘇成處處。你嚟做咩？
今夜你唔喺後院袋住走嚟我呢度做咩？二叔執行李係要去邊度？南疆定係北邊？使唔使我幫你叫架馬車？我去外地入啲染料，蘇家染坊而家生意大咗，染料唔夠用，關你事咩？呢封係沈萬三寫俾你嘅信，上面寫住你幫佢偷配方，佢俾你蘇家嘅鋪頭。仲有呢張係你喺密室偷配方陣時嘅背影，我叫人畫落嚟嘅，畫得都幾似。阿峰，我錯咗，我鬼迷心竅，我唔應該偷配方，你唔好報官喎。我同你叩頭求下，你睇住我哋二叔嘅犯上饒我今次。二叔，我唔報官，但係蘇家你立唔落去啦，今晚就走，走得越遠越好，永遠唔好翻嚟。呢個係岳父嘅意思，亦都係我嘅意思。阿峰，你真係肯放我走？呢度係200兩銀紙，夠你路上用噶啦。走唔走，隨你天光之前唔離開青雲城，我就唔客氣噶啦。第二日清晨，姑爺呢啲草藥係做咩用噶？聞落好苦，仲苦過藥。整藥膏西域嘅玉肌膏配方，我揾咗3個月，終於集齊晒啲藥材紅花、白芷、珍珠粉、蜂蜜，一樣都唔少得。你真係喺度整玉肌膏？我仲以為你淨係講下啫。我講過嘅嘢，從來唔會食完過嚟俾我睇下你塊面。今日要換藥啦，唔好拎埋。我睇到嘅呢啲，只不過係時間留低嘅痕跡。玉肌膏可以幫佢撫平，你信我。好啦，聽日繼續堅持，就係勝利。阿峰，你點解對我咁好？我當初用染缸蓋學你重話，要等你死老公。因為你係我老婆，呢個理由夠唔夠夫妻之間？唔使計較咁多。多謝。唔使客氣。阿峰，我老豆話朝廷要訂1萬匹七彩雲錦做軍旗前線將士，等住用時間好緊。1萬匹3個月，蘇家染坊依家人手唔夠，流水線仲喺度調試，產量跟唔上。我幫你，製造間有300個工匠可以借俾你，條件係七彩雲錦嘅染法要交俾製造間，呢個係朝廷嘅規矩，唔可以破。可以，但係我有一個條件。講。蘇家染坊要成為七彩雲錦嘅唯一專營商，朝廷嘅訂單只可以俾蘇家，其他人唔可以染，唔可以賣。成交，我代朝廷答應你。阿峰，你知唔知你同我見過嘅所有男人都唔同？邊度唔同？多咗隻眼定係少咗隻耳？佢哋都想做官發達娶美女，你淨係想染布重對自己嘅醜老婆咁好？染布有咩冇一匹好布可以着10年？一個貪官10年可以害幾多人？至於我老婆，佢唔醜。1個月啦，今日應該除面具啦。唔使驚，我喺度，唔理面具下邊係乜嘢，我都唔會走。我話蘇家大小姐，邊個都靚過佢，仲靚過天上嘅月亮。你呃人，仲有印記，呢度仲有一笪好似蟲爬過嘅痕跡。再過1個月就完全消退啦，到時我要等全城人睇下，蘇大小姐係天上下凡嘅仙女，邊個再敢話你醜，我掟佢入染缸浸3日。阿峰，由細到大冇人對我咁好，連我阿爸見到我都會嘆氣。係佢哋嘛？由今日開始，邊個再敢話你醜，我掟佢入染缸浸3日3夜，染到七彩。呢個就係七彩雲錦，朕喺奏摺度見過，估唔到實物咁靚。呢個紅色仲正過朕嘅龍袍。皇兄，神帝早就講過，阿峰係個鬼才，可以揾翻失傳咗20年嘅染法，唔係一般人做到嘅。阿峰，你想要啲乜嘢賞賜？金銀珠寶？神唔敢要賞賜，神只係想求陛下一件事。講啦，朕聽住。請陛下將七彩雲錦定為大昌軍旗，等前線將士知道朝廷睇住佢哋，等倭寇知道大昌嘅軍旗係血染嘅，唔會退色。准傳朕旨意，即日起大昌軍旗改用七彩雲錦，錦中嘅赤錦。陛下聖明，陛下萬歲萬歲萬萬歲。謝陛下。姑爺小姐出面嚟咗幾個人，要見姑爺。有個人腰間掛住個金魚袋，係王爺先用得噶。咩人報咗名未？冇，佢哋話唔方便報名，你見到就知噶啦。王爺點會嚟揾你？你得罪咗咩人？去睇下就知噶啦，係福唔係禍，係禍躲唔過。草民阿鳳見過。本王微服私訪，唔想驚動地方，你就係染出七彩雲錦嘅蘇家罪帥。定係草民唔知王爺駕到，有失遠迎，罪該萬死。呢塊布係你染噶？本王點解未見過呢種花紋？本王封好，安王姓趙，微服在外，你叫我趙先生就得。呢個係七彩雲錦入邊嘅金線錦，我只喺個腦度諗過，仲未真正染出嚟。七彩雲錦嘅方子，我只係俾柳大人嘅獻方寫咗一半。呢個幕僚竟然可以保存，唔簡單。王爺嘅幕僚真係高人，草民佩服。阿峰，你可唔願意跟本王入京？朝廷籌備軍需要大量優質布匹，你嘅手藝有大用，本王可以俾你做官。
王爺，草民係蘇家嘅最帥，蘇家仲未企穩陣腳，草民唔可以走，只想染布，唔想做官。你唔想做官，幾多人求都求唔到，你係第一個拒絕本王嘅。草民懶散慣咗，受唔起官場嘅爾虞我詐，請王爺見諒。哈哈哈哈哈！好一個只想染布，本王欣賞你。本王俾你虛着職做后，唔入朝，唔參政，只負責朝廷布匹，供應蘇家染坊。身為皇商，唔使你離開青雲城，點睇？草民謝王爺恩典。好好做，本王等住睇你嘅七彩雲錦，唔好令本王失望。職做后，你變成后爺啦。虛名啫，都係要染布啊。沈萬山，你求到周相爺頭上，我知道要付出咩代價。相爺唔係咩人都幫嘅小人，知道相爺要咩小人，就俾咩人呢條命都係相爺噶。相爺唔要你條命，相爺要蘇家嘅染房，特別係赤霞錦嘅配方，有咗配方，軍旗訂單就係周家嘅，只要相爺幫我扳到蘇家配方同染房都係相爺嘅，我只要話封條命。好，3日後會有人去蘇家染房查賬，你準備好證據，只准成功，唔准失敗。周相爺點解要幫我哋？佢唔係一路都睇唔起商人咩？佢唔係幫我哋，係想吞咗蘇家。不過唔緊要，只要整死阿峰，我乜都豁出去，最多同歸於盡。同周相爺令蘇家染坊涉嫌私造龍袍、偷稅漏稅，即日起查封所有人，唔准離開違者抗旨論處。私造龍袍係誣陷蘇家世代清白，從未做過呢種事。證據啦，冇證據就查封唔合規矩。證據到大堂你就知啦，帶走。邊個咁喐佢先過咗我呢一關？你咁抗法，呢個係周相爺嘅命令。娘子冇衝動，我跟佢哋走。清者自清，濁者自濁。去揾劉清，叫佢幫手，佢係職造監，講得上話。阿峰，你一定要撐住。杜遠山、阿峰，你哋知唔知罪？私造龍袍係滅九族嘅大罪。大人，草民冤枉啊！蘇家染坊世代清白，從來冇私造龍袍，請大人明察。證據確鑿，仲敢狡辯？嚟人，呈上證物。呢件係從蘇家染坊搜出嚟嘅龍袍，你哋仲有咩說話講？鐵證如山。大人，呢個蘇家仗住赤霞錦嘅染法，目無王法私造龍袍，係滅九族嘅大罪啊！請大人嚴懲。大人，呢件龍袍根本唔係蘇家染嘅，呢個係栽贓陷害。你有咩證據？空口無憑。請大人仔細睇，呢件龍袍嘅紅色係普通細草染嘅，顏色發暗，似豬血蘇家嘅赤霞錦用嘅係紅花同蘇木顏色，鮮紅透亮，似雞血石，而且赤霞錦布面有金絲紋路。呢件龍袍冇一睇就知係粗製濫造。周相爺，呢個係蘇家嘅赤霞錦，請對比，呢個係職造監嘅樣品，有備案可查。呢個周相爺，呢件龍袍嘅染料，本官查過啦，係從沈家染坊流出嘅沈萬山。你仲有咩說話講？歐大人嚟追呢個，我贏咗。沈萬山，你今次走唔甩啦！周相爺，呢份係職造監嘅查驗報告嗰件龍袍，上面嘅染料含有大量石灰同銅綠，係沈家染坊特有嘅劣質染料。蘇家嘅赤霞錦用嘅係純植物染料，成分完全唔同。報告上面有3位職造專家嘅簽名，唔會有錯。呢個唔可能，呢個絕對唔可能，一定係你哋串通好咗陷害本官。周普，你好大膽，私自造龍袍，誣陷忠良，你該當何罪？本王已經查咗你好耐。王爺，臣冤枉，臣係被人蒙蔽嘅。冤枉！沈萬山已經全部招咗，係你指使佢栽贓蘇家，搶奪赤霞錦配方，人證物證都在，你仲敢喊冤？使唔使本王叫證人嚟同你對質？阿峰，你贏咗，但你唔好得意，我做鬼都唔會放過你，我做鬼都要拉住你一齊。沈萬山，你作惡多端，害死我上輩子嘅命，呢輩子應該還啊！人在做，天在睇，唔係唔報，時候未到。帶走。阿峰，你受委屈啦，本王會奏明聖上，俾你一個公道。蘇家染坊從今日起受朝廷保護。多謝王爺，草民感激不盡。
今日多謝你，如果唔係，你蘇家就完咗。謝啲乜嘢？蘇家都係我嘅家。沈萬山想毀咗我嘅家，我就要佢嘅命。阿峰，等玉之膏用完，我嘅面全部好返，你想做啲乜？帶你去睇紅花南疆嘅紅花，一大片一大片，似火一樣。你冇睇過，好靚。好，去睇紅花。阿峰，你真係要將城南嗰3間鋪頭改成學堂，嗰啲係一年搵到5000兩銀紙嘅好鋪面嚟噶。位處十字路口，人來人往。何苦？錢係搵唔晒嘅，但係青雲城有一半窮人，連飯都冇得食，細路仔斜腳喺街上走，教佢哋染布，佢哋就可以自己養活自己。呢樣唔係比賺錢更加有意義咩？話係咁講，但係5000兩銀紙唔係小數目夠買好多染料。岳父，你諗下，等呢班窮人學識手藝，佢哋染出嚟嘅布係咪要賣俾蘇家？蘇家再加工賺嘅差價比直接賣布仲要多。呢個叫做放長線釣大魚，唔捨得孩子就套唔住狼。哼，你個腦轉得比我快好，就照你講嘅去做學堂，叫咩名？布衣坊，窮人學藝唔收1文錢，學成之後蘇家優先收購佢哋染嘅布，咁佢哋有錢賺，蘇家都有布收。姑爺啊，呢間學堂仲大過我哋染坊，你睇呢間課室坐得落幾百嘅人啱。梗係要大，我要令全青雲城嘅窮人都有一啖飯食。第一批先招100個，之後慢慢擴充。左邊嗰幅牆打通用嚟做課室，右邊間成3間做配料室，後院挖3個大染缸俾學員練手用。記住染缸要砌實啲，學員手生好容易整爛。東家，呢間學堂要招幾多人？100個，我哋教唔教得嚟？第一批先招100個，年齡不限，男女不限，只要肯學我就教，教唔識唔准畢業。100個人，你教唔教得嚟？你一個人把口都要講到爛喎。我教唔晒你嚟教，你染布嘅手藝同我差唔多，我哋一人帶50個。你真係識得指使人我堂堂蘇家大小姐做你嘅助教。唔係指使，係夫妻同心其利，斷金，我哋一齊教，教得更加好。你睇呢間蘇家染坊又要請人啊，包食包住仲唔使錢。凡係年滿12歲、身體健康嘅都可以報名，唔限男女，唔收學費，每日包1餐午飯。學成之後，蘇家染坊優先收購所染嘅布匹，名額有限，先到先得。我個仔今年13歲，可唔可以學啊？佢阿爸病死咗我一個，養唔起佢，求下你哋收留佢啦。登記個名就得啦，叫咩名？幾多歲啊？喂，你做咩啊？冇急，一個一個嚟，邊個再逼就取消資格。今日報唔到名嘅聽日，仲有機會報醫方常年招生，唔限名額，唔使急。東家，我今年60歲啦，仲可以學咩？我對眼仲睇得到，對手仲喐到。阿伯，你呢個年紀喺屋企挨下冇咩？我想學門手藝，自己養自己，唔想俾個仔添負擔。我唔可以令佢擔心可以學，只要你眼唔花手唔震就可以學。阿伯，唔好咁喺我呢度，唔使跪地磕頭，你好好學就係對我最大嘅感謝。學成咗，你個仔翻嚟都有面。各位，由今日起，我就係你哋嘅師傅，我唔理你哋以前係做咩嘅，嚟到布衣坊只有一個身份學員，呢度人人平等。染布第一步唔係染，係洗布，上面嘅漿洗唔乾淨，染料就滲唔入去。師傅啊，洗布有咩難啊？用水搓唔就得咯？我喺屋企洗過衫，你搓一塊俾我睇下。睇到冇？呢啲就係漿，唔將呢層漿洗甩，染出嚟嘅布顏色唔均匀，洗2次就甩色洗布。要用溫水加草木灰浸泡1個時辰，再輕輕搓，唔可以亂嚟。阿伯，你呢本筆記畫得仲好過我呢個染缸嘅拼年圖，連尺寸都標埋出嚟。我以前個木匠識畫幾筆師傅，你教嘅我都記低晒，翻嚟我再整你一次。好，你好好學學，成咗我請你做學堂嘅助教，教新嚟嘅學員木匠嘅手藝，染坊都用得着。呢塊布咁好，我哋波斯未見過咁好嘅布。蘇老闆，幾多錢一匹？300兩，一匹300兩，童叟無欺。太貴啦，我買1000匹，可唔可以平啲？我喺波斯有10間布行，量大，1分錢1分貨。你係？呢個係我女婿阿峰，蘇家染坊嘅事佢話事。再加埋呢塊玉1000匹，250兩一匹，呢個係我最後嘅價。呢塊玉至少值5000兩，呢個商人唔簡單出手咁大方，唔係普通商人成交。但係有一個條件。咩條件？你翻去之後要將七彩雲錦賣俾波斯嘅皇宮貴族，等佢哋知道大倉嘅布係最好嘅，將名聲打出去。呢個唔使你講，咁好嘅布唔賣俾佢哋，我傻咩？阿峰，呢塊玉佩我好似見過，好眼熟，
就係諗唔起邊度見過。邊度見過？係咪喺南疆？唔係，10年前我阿媽嘅染布坊俾人燒之前，有一個西域商人嚟買布，佢腰間就掛住呢種玉佩，一模一樣，連上面嘅龍紋都一樣。你懷疑今日嘅商人同當年嗰件事有關你阿媽嘅死？唔確定，但佢睇你嘅眼神，唔對唔似係睇生意伙伴，似係睇獵物嗰種眼神，我見過。沈萬三雖然諗咗，但係沈家背後嚟得太啱，蘇家啱啱做大佢就嚟咗。娘子，聽日我去查下呢個商人嘅底細，你留喺染坊睇好學堂，唔好俾任何人入配料室。你小心，早啲返嚟。係朝早客棧房間。蘇老闆，你點解嚟咗啊？係咪反悔啊？價錢可以再傾。唔係反悔，係想同你打聽一個人。邊個？我喺大昌識得嘅人唔多。沈萬三，你識唔識啊？青雲城以前嘅染坊主。唔識，我嚟大昌淨係做生意，唔同犯人打交道。沈萬山係咩人？但你點知沈萬山係犯人？我冇提過佢犯咗咩事噶，我只係講咗佢個名。蘇老闆，你今日係嚟傾生意嘅，定係嚟搞事噶？如果係嚟搞事嘅話，我呢把彎都唔係食齋嘅。又係傾生意，又係搞事。你若果同沈萬山冇關係，我道歉。你如果有關係嘅話，沈萬山嘅下場你見到啦，佢全家坐監，染坊俾人查封。蘇老闆，你個人幾得意嘅。好，我老實同你講，沈萬山的確揾過我，想我幫佢賣布，但係我冇答應，因為佢啲布質素太差，一洗就甩色，我攞翻去都賣唔出。呢個係沈萬山寫俾我嘅信，你自己睇，日期係舊年秋天嘅。得罪晒，呢一餐飯我請，唔好意思。唔使，蘇老闆，你係個謹慎嘅人，我中意同謹慎嘅人做生意。3000匹七彩雲錦，半年內交貨得唔得？但係價錢仲係300兩一匹，唔減。得，300就300，我認咗。當晚蘇家染坊後院查清楚咗，佢係咪沈萬山嘅人？沈萬山的確揾過佢，但係佢冇應承。信上面嘅筆跡係沈萬山嘅，日期係舊年秋天，嗰陣時沈家仲未嚟。不過又係一個仇家。佢能夠喺沈萬山冧咗之後，第一時間揾上蘇家，說明佢一路盯實青雲城嘅染織業。你嘅意思係佢想取代沈萬山，佢想控制蘇家？唔係取代，係想控制。佢手上有西域嘅銷路，如果能夠壟斷大昌嘅優質布匹，佢就可以兩邊賺錢，從蘇家低價賣到波斯高價賣。佢想得美，蘇家唔係沈家，冇咁好蝦。所以我哋要快過佢，將七彩雲錦個名打出去，等全天下嘅人都知道蘇家嘅布係最好嘅。到陣時唔係佢揀我哋，係我哋揀佢，主動權要喺我哋手。各位，由今日開始，蘇家染坊改用流水線作業，每個人只負責一個步驟，洗布嘅只洗布，配料嘅只配料，染色嘅只染色，唔好串缸，唔好幫手，唔好多管閒事。東家，我以前一個人可以染成匹布，由洗到染，全部包辦。而家淨係叫我洗布，咁啊大材小用啦。我洗咗20年布啦，仲要人教。黃師傅，你一個人染一匹布要幾耐時間？洗布1刻鐘配料，2刻鐘染色，2刻鐘加埋差唔多1個時辰，有時仲唔止。喺流水線上洗布嘅1刻鐘，配料嘅1刻鐘，呢個係我畫嘅流程圖。染色嘅1刻鐘，3個人同時做一匹布，只需要2刻鐘，效率提高咗1倍。你嘅手藝唔係浪費咗，係叫你帶徒弟，你負責教新嚟嘅工匠洗布，將你嘅經驗傳落去，呢啲叫人盡其才。東家，我明白啦，我帶徒弟，保證將佢哋都教識。阿峰呢個辦法好，但係要協調好每個人嘅節奏，慢咗會塞，快咗會斷，好似水流咁要平穩。所以要你嚟睇實你心細，可以發現問題，邊個慢咗，邊個快咗，你一眼就睇得出。好，我睇實油，聽日開始我就喺流水線上面睇住。你雕呢個做乜？安安都1歲啦，又唔係細路仔啦，雕隻老虎獅子唔好咩？練手之後雕俾二寶玩，安安一個二寶，一個一人一個，唔偏唔向。邊個要同你生二寶？生安安嗰陣痛咗6個時辰，由朝早痛到晚黑，我唔想再生啦，要生你自己生。你唔要，我就送俾人哋啦。小蝶好似好中意咁。你咁，你要係咁送俾人哋，我將你掟入染缸浸3日。流水線今日試咗1日，效率確實提高咗，產量比尋日多咗30%，但係有個問題，配料嘅速度跟唔上染色配料嘅人手唔夠。配料嘅人要稱重混合研磨，步驟多，需時長。再請5個配料工聽日，就招另外配料防盜放多幾張台，一個人專門稱重，一個人專門混合，一個人專門研磨，再分工1次，將配料都變成流水線好。我去貼告示。
順便要錢莊，準備銀料買染料都需要錢。傾紅花多咗，比例唔啱。紅花同蘇木應該係4:1，你放咗5:1，差少少，顏色就唔啱。東家，我手震咗一下，頭先有人叫我翻咗身，下次唔會啦。唔係手震，係個稱冇放平。你睇張台腳係歪嘅，個稱放上去就係斜嘅。配料呢份工差少少，顏色就唔啱，一匹布就廢咗。你知唔知一匹七彩雲錦值幾多錢啊？300兩啊！你咁一斗300兩就冇做。蘇家要染幾多匹布先賺得翻？用呢個稱放喺架上面，保證水平唔會偏。我去鐵匠鋪打嘅，用咗3日時間改咗4次先整好。娘子你真係天才，呢個架解決咗大問題，比我想象仲好。小拍馬屁，快啲試下，睇下好唔好用唔好用，我再去揾鐵匠改。以後都用呢個架，邊個再配錯扣半個月人工蘇家唔養，粗心大意嘅人。今日產量比琴日多咗30%，配料嘅問題解決咗。嗰個鐵架好用，鐵匠話可以批量做俾每個配料台配一個。唉，娘子你嗰個鐵架救咗成條流水線，如果唔係你配料嘅問題，至少都要搞半個月。我仲諗緊點解決啊！唔好叫我娘子，叫名聽到怪怪地。蘇遠晴，你真係靚，比七彩雲錦仲好睇。七彩雲錦得7種顏色，你有無數種顏色。油嘴滑舌同邊個學嘅？阿峰前線將士好緊張，倭寇止兵啦，5萬人喺沿海登陸，攻陷咗2個縣城，守將戰死，百姓遭殃。朝廷要再加2萬匹軍期3個月內，呢個係陛下嘅親筆信。2萬匹加埋之前嘅5萬匹，一共7萬匹。蘇家染坊1年都染唔到咁多，而家流水線啱啱上咗產量，仲喺度爬緊1個月，最多染2000匹，7萬匹要3年。我知，但係前線等唔切，陛下話咗嚟，要乜就俾乜，但軍旗一定要準時送到。如果唔係沿海嘅百姓就會遭殃。阿峰呢個唔係錢嘅問題，係命嘅問題。王爺，蘇家染坊會盡全力㗎，但7萬匹3個月真係冇可能。染缸唔夠人手，唔夠染料都唔夠巧婦，能為無米之炊。王爺，7萬匹半年，呢個係極限3個月，冇可能神仙都做唔到。你去話俾陛下知，半年我一定交得出。半年，前線將士等唔到半年，倭寇已經喺度攻城啦4個月，最多4個月，呢個係陛下嘅底線。4個月，但朝廷要再撥500工匠染料，從南疆調運，由軍隊護送。另外，工錢要翻倍，工匠們4個月唔翻屋企，屋企人要食飯，仲有朝廷要預付30%貨款。好，我翻去復命工匠染料工錢都俾你阿峰。大昌嘅安危靠你啦！阿峰，我哋做到嘅，你連七彩雲錦都染得出，仲驚呢樣7萬匹4個月，咪即係每日500幾匹啫？點做到7萬匹啊？4個月，每日要染580幾匹。蘇家染坊而家每日只係染到200匹，差咗1倍又多。人唔係機器，咁就擴大，再請人再砌染缸人。停染缸唔可以停2班倒，唔得就3班倒，3班倒唔得就4班倒。我陪住你，你唔瞓我都唔瞓。再請500個工匠，每月工錢要5000兩，再砌30隻染缸，成本要1萬兩，加上染料嘅錢、運輸嘅錢、工匠嘅伙食費，總共要5萬兩。朝廷預付嘅30%貨款夠用，但係好枯萎緊。錢唔係問題，問題係時間。砌染缸要時間，培訓工匠要時間1個月先至上手，等唔切，時間唔等人。
咁就同時做砌染缸同培訓工匠一齊進行，一日都唔嘥老工匠。帶新工匠邊做邊學，學唔識嘅夜晚加班學。我睇住。老婆，你越嚟越似我，話做就做，唔拖泥帶水，俾我有魄力。似你咁癲，成個家底都壓上去，萬一輸咗點算啊？似你咁聰明，比我仲聰明。新嚟嘅工匠分做5組，每組配一個老師傅，3日之內一定要上手啊！3日後考核，唔合格嘅對翻。蘇家染坊唔收懶人，唔收蠢人，唔收粗心大意嘅人。飲啲水，把聲都沙晒。如果你諗低染坊就玩完。7萬匹軍旗邊個染？多謝，我冇事，仲頂得住。你今晚一定要瞓。你已經2日冇合過眼，眼圈黑到似熊貓個人瘦咗一大圈。瞓唔着，個腦淨係數字7萬匹，4個月120日，每日580匹染缸，工匠染料時間都要計，計錯一個數，成盤皆輸。我陪你，你唔瞓我都唔瞓，我哋一齊捱。阿峰，你太離啦！為咗蘇家，為咗朝廷，你連命都豁出去。但你知道嗎？對我嚟講，你比乜嘢都重要。染坊冇咗可以再起錢，冇咗可以再搵。你冇咗我就乜都冇好好瞓，聽日仲有硬仗要打。7萬匹軍旗等緊你，蘇家都等緊你。顏色靚，布面滑，唔甩色。阿峰你做到啦，7萬匹，4個月，呢個係奇蹟，大昌立國以嚟從未有人做到過。請驗收。王爺，7萬匹數量正確，一匹唔多，一匹唔少，全部合格。王爺，唔係我嘅功勞，係8名工匠嘅功勞。佢哋4個月冇瞓過一個好覺，有人吹到暈喺染缸邊，俾人抬走醒咗，又翻嚟做要賞佢哋。都有賞，每人賞20兩銀。另外，蘇家染坊免稅3年。娘子，我哋贏咗7萬匹，4個月，我哋做到啦。贏咗你，終於可以瞓覺啦。阿峰，7萬匹軍旗4個月完成解咗前線燃眉之急，蘇家染坊賜天下第一染御匾。謝陛下。謝陛下。阿峰，你而家係大昌最年輕嘅國公啦，有咩感想講俾朕聽聽？神想翻屋企瞓覺，4個月都冇瞓好。神而家企喺度都瞓得着。哈哈哈哈哈！准翻去好好休息，3個月後朕仲有任務俾你，到時唔好話削。神遵旨。翻嚟啦，好一戰，4個月瘦咗咁多，臉上加骨都突出嚟。外父唔計，淨係眼瞓疼，我瞓翻3日3夜就冇事，唔好叫醒我。姑爺，有碗湯我煲咗成日，用老母雞燉嘅，加咗枸杞同紅棗，趁熱飲。好飲小碟手藝，越嚟越叻，比御廚仲勁。第時可以開飯店啦。入屋啦，出面凍你住，咁少會冷親噶。4個月冇好好食飯，身體虛。東家，你翻嚟啦！我哋唔賣呢批訂單未做完，唔停得你去 IG 啦。辛苦晒，早啲挨聽日，先做今晚個個翻去瞓覺，呢個係命令。邊個唔聽話就扣人工。瞓唔着，
仲諗緊驗方啲嘢。個腦仲係倒轉，7萬匹軍旗，仲有5000匹西域訂單，仲有朝廷出年嘅訂單都等住，仲有生產線要優化。唔好諗啦，瞓覺天跌落嚟，聽日先頂。今日你係即做國公啦，可以阿威為啦。瞓唔着，你陪我傾偈。講第啲，唔講驗方，唔講朝廷，唔講訂單。講咩啊？講第時等，全部訂單做完，我哋去邊度玩？你唔係話想去南疆睇紅花咩？一大片一大片嘅，好似火咁。好，去南疆，帶埋阿安，等佢睇下佢老豆買紅花嘅地方，等佢聞下花香。好，帶埋阿安一家3口，唔係一家4口。邊個同你一家4口？我話咗唔生噶，阿安一個就夠。到陣時先講，你話咗唔算。蘇老闆5000匹七彩雲錦已經收到波斯王，好滿意佢話啦，係佢有生以嚟見過最好嘅布，呢個係送俾你嘅禮物。好多待我，多謝波斯王，話佢知蘇家染坊隨時歡迎佢嚟做客，嚟到嘅話我請佢飲酒。波斯王話以後每年都要5000匹七彩雲錦，價錢可以商量。佢仲話要令波斯嘅貴族都着上七彩雲錦做國服，就好似大昌嘅官員着官袍膽。每年5000匹可以，但係交貨時間要改做6個月。蘇家染坊仲要供應朝廷，唔可以耽誤朝廷嘅訂單優先。我哋老闆話6個月可以，但係價錢要減1成，畢竟數量大咗，應該平啲長期合作，互利共贏。唔減七彩雲錦，全世界獨一份，唔加價就唔錯啦。波斯王如果嫌貴，可以買少啲。我唔強求成交，每年5000匹，6個月交貨，價錢唔變。10年長約，合作愉快。呢把刀唔錯，好過我把劍太輕斬唔喐。呢把刀有分量。送俾你，你比我更需要佢。我只係識染布，你仲要保護染房，攞呢個防身。真係送俾我呢把刀上面全部都係寶石，值唔少錢，夠買好幾匹七彩雲錦啦。真係，你上次送俾我嘅短刀，我仲用緊嗰把刀救過我嘅命。呢把彎刀襯你。你係護國國公夫人，唔可以冇一把好刀。阿峰，你幾時學識送禮物噶？以前從來冇送過我嘢。同你學㗎，你送我短刀，我送你彎刀，禮尚往來。再者，你唔係都送我木雕咩隻雀，同埋阿安嘅木雕。嗰個係我雕嚟玩嘅，唔算禮物。咁都算，心意到咗就得啦。揾到配方，燒咗染缸，為沈老爺報仇。邊個阻住？格殺勿論，一個都唔留。有刺啊！李恩，有刺啊！快啲嚟！邊個派你嚟嘅？講咗留你一條命。沈老爺嘅仇你等住，我做鬼都唔會放過你哋。阿峰你等住。講邊個派你哋嚟嘅？唔講嘅話，送到官府私闖民宅，持械行兇，至少判10年。10年出嚟，你哋爹媽都唔認得啦。唔講，好送官府，等佢哋慢慢審。係，沈萬山嘅舊部，佢哋話要為沈老爺報仇，我哋只係聽命行事，求你饒過我哋都有家人噶。沈萬山已經死咗，你哋報仇可以報翻生佢咩？佢生前對你哋好唔好，俾你哋錢，定係俾你哋命？值得咩送官府？該點判就點判，但唔好為難佢哋嘅家人。唔怕，我會保護你，有我在，冇人可以傷到你，對你嘅事唔會再發生。我唔係怕，我係覺得沈萬山都死咗，佢嘅餘黨點解仲要嚟送死？佢哋都有家人，都有細路，點解非要行呢條路？好好淡活住唔好咩？因為恨長過命。沈萬山害咗咁多人，佢嘅餘黨都唔會善終，呢個就係因果。
即做國公。安王叫我帶100精兵駐守蘇家堰坊，日夜巡邏3班輪換，確保安全。安王話過，蘇家堰坊係朝廷嘅命脈，唔可以有閃失邊個。夠膽動蘇家一條汗毛，就係同朝廷作對。多謝王爺，辛苦晒你哋將士們，一路奔波，先飲碗茶，水下小店上茶。唔辛苦，蘇家堰坊為國染布，我哋為蘇家守門口係應該噶，呢個係我嘅職責。阿峰，出咗咩事啊？點解嚟咁多兵？係咪倭寇打過嚟啦？定係沈萬山嘅人又嚟咗？冇事，岳父。安王派人嚟保護堰坊以後，安全咗。再有人嚟偷配方放火，士兵們會搞掂佢哋，你就放心啦。咁就好，咁就好。我呢副老骨頭經唔起客啦，再嚟幾次個心臟頂唔順。有咗呢啲士兵，以後唔使擔心啦。100精兵比護衛強得多，安王對我哋唔薄。但配方都係要分開，存放一份，放堰坊一份，放後堂一份，放即做監雞蛋，唔可以擺喺同一個籃度。萬一出事，都仲有備份。我已經安排好咗3份配方，3個人保管，每個人都唔知另外2份喺邊度。就算唔見咗1份，仲有2份。你雕呢個做乜嘢啊？布有乜好雕㗎？雕個花鳥魚蟲冇嗎？呢個係七彩雲錦嘅花紋，我想將佢刻喺木頭度，以後做印章，印喺布上面就係蘇家嘅標記，別人仿冒唔到。七彩雲錦雖然難染，但萬一有人仿出嚟呢，有咗呢個印章，一眼就可以認出係咪蘇家嘅布。好主意，以後蘇家嘅布都有呢個標記，就好似官府嘅印一樣，邊個仿冒就係犯法，可以告佢哋。娘子，你越嚟越識做生意啦！以前你淨係識染布，而家連防偽都識埋，可以做掌櫃啦。同你學噶，你日日喺我耳邊粒，聽到耳仔都起繭啦。娘子，多謝你，多謝你一直陪住我。多謝啲咩啊？你係我夫君。阿峰沿海打緊仗，倭寇隨時會上岸。安王叫你去啖，唔係推你去死咩？你係即做國公，唔係將軍。愛父，安王對我唔薄，朝廷有難，我唔可以推辭。況且只係去督造戰船同船帆，唔係上陣殺敵。我條命唔值錢，但係戰船上嘅將士值錢。我同你一齊去。上次你去南疆，我喺屋企等咗2個月，每日都瞓唔着。今次我唔可以俾你一個人去，講咩都唔得。唔得，堰坊唔可以冇人睇住。朝廷嘅訂單、西域嘅訂單都等住交貨。你走咗，堰坊就會亂。7萬匹軍旗嘅訂單仲未做完。阿峰，蘇家堰坊可以有今日，全靠你。你如果出咗咩事，蘇家就完咗我呢副老骨頭，經唔起折騰啦。愛父，你放心，安王派咗1隊精兵保護我到咗沿海，我只係睇船帆，唔上戰場。幾個月就返嚟，我應承你。你應承我每日寫一封信，叫驛站送返嚟。至於1日都唔得，我會派人去查。好，每日寫1個字，都唔少寫滿3頁紙。飲咗，你聽日就要走啦。呢個係最後一次煲湯俾你。老婆，我唔喺度嘅時候，堰坊嘅嘢就交俾你啦。流水線要睇住配料嘅比例，唔可以錯。特別係嗰個鐵架，每次用之前都要檢查係咪平嘅。我知道，你到咗沿海唔好逞強，遇到倭寇就走，走唔過就匿。你條命比倭寇條命值錢。我又唔係去打仗，我去睇船帆噶。船帆改好咗我就返嚟。船帆有咩好睇？喺青雲城唔可以睇咩，一定要走去海邊。朝廷嘅船帆係麻布嘅風阻，大船行得唔快。我想用7彩雲錦做船帆輕薄，其實船速可以提高30%，擔朝廷嘅水師就可以追上倭寇啦。呢個係大事。你成日都諗呢啲大事，但係我淨係想你平平安安。阿安仲細，唔可以冇嘅。我應承你，平平安安返嚟，帶住海螺返嚟俾阿安玩。
阿安，阿爸走咗，你要聽阿媽嘅話，唔准喊，唔准唔食奶，唔准踢鼻。每日寫一封信，少一日都唔得，我會數住㗎。每日寫叫驛站送返嚟。你若果收唔到信，就派人去揾我，揾唔到我就去京城告御狀。姑爺早啲返嚟，我整葱油餅俾你整一大碟㗎。佢會返嚟㗎。阿峰唔係嗰種講嘢唔算數嘅人，佢應承過嘅事從來冇實現。我知道阿爸，我哋入去啦。今日仲有300匹報謠言，唔可以耽誤。即做國公，安王話今次去沿海，至少都逗留3個月。你寫得 OK 咩？你個仔先1歲幾啫嘛？寫唔得，但朝廷嘅嘢唔可以唔辦。安王幫咗我咁多，我唔可以忘恩負義。人要識得感恩。你係個明白人，唔似有啲人一做官就忘本，連阿爸阿媽都唔認。我唔係明白人，我只係個染布嘅，但染布都可以保家衛國。前線將士用蘇家嘅軍旗士氣高咗，打仗就更加搏命。呢個比我自己揾錢仲有意義，錢夠使就得。即做國公，末將佩服。到咗沿海，你有咩吩咐隨便講，末將手下嘅兵都聽你嘅，你指邊我哋打邊。多謝。到咗沿海先去睇船廠，我要睇下朝廷嘅戰船到底係咩樣，船帆有幾差。即做國公，呢個就係朝廷最新嘅戰船，叫可蘭號，長10丈，闊2丈，裝到100名士兵船頭，裝咗1架老炮，借到300部，係水師最好嘅船。船板夠厚，頂得住風浪。但係船帆呢？船帆係咩布做㗎？帆唔好船，再靚都跑唔快。馬布嘅實淨就係太重，風勢嘅時候船行唔喐，好似烏龜爬窩扣嘅船帆係棉布，比我哋嘅輕，所以走得快啊！我哋追唔到佢哋。麻布帆太重啦，換成七彩雲錦船速至少快3成。呢個七彩雲錦比麻布輕3成，而且表面光滑，風阻細，順風嘅時候更快。七彩雲錦嗰個唔係蘇家染坊嘅布咩？聽講一匹要300兩銀，租船帆太貴啦，丙。朝廷嘅預算唔夠，唔貴。一匹七彩雲錦可以做2面帆，1面帆可以用3年，計落條數仲平過麻布帆。麻布帆1年就要換一次，七彩雲錦3年唔使換。你計邊個着數？做國公，你若然可以令戰船行得更快，末將幫你向朝廷請功前線將士，追唔到倭寇，屈到好冇癮。每次睇住倭寇嘅船走甩，將士們都激到砸船板啊！呢種麻布做船帆太差，風一吹就變形。即做國公，朝廷嘅預算唔夠七彩雲錦太貴，戶部唔會批㗎。預算唔夠，我嚟諗辦法。安王話咗，我要乜佢俾乜。你哋只管換帆前嘅嘢，唔使操心戶部嗰邊，我去講。良知阿安，我到咗沿海，船廠好大，工匠們好辛苦，手上面全部係繭。戰船比我想象中好，但船帆唔掂。等我換咗七彩雲錦船速就可以提升。你哋喺屋企乖乖地，我每日都好掛住你哋。今日仲未寫信，夜晚補翻。小心啲，一匹布300兩，銀井爛咗，你哋賠唔起。2個人抬一匹，唔好1個人扛。呢啲就係七彩雲錦，果然名不虛傳啊！摸落仲滑過女人嘅皮膚，我活咗40年，未見過咁好嘅布。唔好淨係摸做嘢，
今日要將破浪號嘅帆全部換晒，聽日試航。我要睇下換咗帆之後可以跑得幾快。好晒，聽日一早出海試航，我要親自上去睇。阿安，阿爹今日將船帆換好咗，聽日試航。如果成功咗，朝廷嘅水師就可以追到倭寇啦。你大個咗，阿爹都教你染布蘇家嘅手藝，唔可以斷你阿爺傳落嚟嘅，要一代一代傳落去。娘子船帆換好咗，聽日試航。等試航成功，我就返去。你喺屋企要好好食飯，唔好一忙起上嚟就唔記得阿安。如果扭計，就等小蝶多啲沖客，唔好打佢。好嘛？轉向，等帆面迎風，東南風帆，面向西北角度要準。好快，比以前快好多，即做過江。你睇後邊啲船都追唔上我哋啦，鐵線咁。帆面嘅角度可以再靠大啲，側風時帆面收窄，順風時帆面全開咁樣，可以最大限度地利用風力。風將們調整繩索。即做國公，再向前就係倭寇成日出沒嘅海域啦。要唔要翻去安全第一？再向前開一段，我要睇下船帆喺大風浪裏邊嘅表現。如果喺度都冇問題，去到戰場上更加冇問題。測試要做到徹底。掉頭翻去，風太大啦，再向前危險。測試到呢度為止。即做國公。呢艘船而家係大昌最快嘅船啦，追倭寇冇問題。會漲服啦，快仲唔夠，老炮都要準船快咗，打唔準都唔得返去。之後等士兵們多啲練習，打準咗先至射沉敵船，百發百中先得。絞盤太細啦，上弦太慢，改做雙絞盤，一個人就可以上弦。本來要3個人先至拉得開，而家1個人就夠慳時間慳力氣。中間1個人確實可以上弦，比以前快咗1倍。本來要轉20圈，而家10圈就夠。電槽加長3寸，弩箭嘅穩定性會更加好。即做國公呢架老炮比以前強好多。以前嘅老炮射100步就偏咗出嚟好幾尺，呢個可以射幾遠？理論上可以射300步，精準度喺1尺之內。等裝到船上試客，就知紙上談兵冇用。目標海上面嗰個木桶，距離200步。放幾？好射得準，即做國公。有咗呢架老炮，倭寇嘅船嚟咗就係活靶，你一手沉一手。老炮嘅底座仲要加固，發射嗰陣嘅震動太大，射幾次就會重加4個鐵箍固定住，唔係打幾炮就散咗。娘子老炮改良成功咗，戰船都換咗新帆等工匠，將所有戰船都改裝完朝廷嘅水師，就可以出海召倭。我再留1個月就返去阿安爹掛住你。倭寇嘅船隊10幾艘，好快逼近。至少500人係嚟搶掠嘅，沿海嘅村莊有危險，百姓仲喺屋企。即做國公，你留喺船廠，唔會像帶兵去迎戰。唔係，我同你一齊去，我要睇下七彩雲錦帆喺實戰中嘅表現。你唔好去，太危險。紙上談兵冇用真刀真槍先至係檢驗。破浪號同另外2艘戰船已經換好咗新帆老炮，都裝好咗，隨時可以出發。好3艘戰船全部出海迎戰倭寇等。倭寇知道大昌嘅厲害。
哈哈哈！大昌嘅船換新帆啊，好睇，但係跑得快唔快啊？唔好係中下唔中用。放箭，唔好等佢哋靠近，用老炮近咗就麻煩啦。好，再射，唔好停，快啲掉頭，快追，唔好等佢哋走啦。唔好追啦，翻去保護沿海嘅村莊。倭寇走咗，百姓要緊。即做國歌，我哋贏咗，3艘船打退咗10幾艘倭寇船。即做國公今日呢一仗，你立咗大功，末將已經派人返京報捷啦。陛下知道咗，一定會重重賞你。嚟，末將敬你一碗。我唔要賞賜，我要嘅係沿海嘅百姓能夠安安穩穩咁過日子。倭寇今次被打退咗，但肯定仲會再嚟戰船，要加緊改造所有船，都要換上七彩雲錦帆同新嘅老炮，唔可以鬆懈。末將明白，聽日就開始改造剩翻嘅戰船，3個月內全部改完。末將立軍令狀。 3個月太耐，2個月前線將士等唔到，咁耐倭寇唔會等我哋準備好先至嚟。末將領命，2個月內全部改完，做唔到末將提頭嚟見。雅安今日打仗啦，唔係爹打嘅，係士兵們打嘅。爹好驚，腳都軟晒，但爹冇走路，因為爹知道，如果走咗沿海嘅百姓就會被倭寇欺負，爹唔可以走。娘子今日我打咗仗，我只係企喺船上面睇。但我都驚，我想你同阿安等我返去，我哋再都唔分開啦，一日都唔分開。沿海捷報，倭寇15艘戰船進犯，俾大昌水師3艘戰船擊退擊沉2艘，其餘逃竄呢一戰。新型戰船破浪號發揮咗關鍵作用，船帆係七彩雲錦船速，極快老炮係改良型射程，遠征度高。呢次係我大昌水師第一次以少勝多。 陛下，七彩雲錦唔係蘇家染坊嘅布尾，用嚟做船帆會唔會太奢侈？一匹300兩銀紙太貴啦，奢侈。打得贏仗就唔奢侈，救到將士嘅命就唔貴。全朕旨意，想蘇家染坊白銀1萬両，想即做侯阿峰黃金500兩，頭段100匹，令沿海所有戰船全部改用七彩雲錦帆同改良老炮。呢個係命令，陛下英明。阿峰呢個人雖然只係個染布嘅，但佢做嘅嘢比好多大臣都強佢，唔要官唔要錢。 淨係想沿海百姓平安，阿峰確實係一個難得嘅人才。朕打算等佢返嚟再升佢官，等佢做國公。陛下，阿峰唔想做官，佢淨係中意染布。上次俾佢即做侯，佢都唔要。唔想做官好，咁就俾佢染布染多啲，好布出嚟俾朝廷做軍旗做船帆，就唔勉強佢。即做國公京城嘅信安王寫嚟嘅，加急送過嚟。你將染房管得咁好。 俾朝廷嘅6部都勁幾百號人管得服服帖帖，唔同。染坊裏邊係布，朝廷裏邊係人。布好管，人唔好管。布唔會呃你，人會。我都係翻去染布把啦搭。你要翻去啦？沿海呢邊仲未搞掂。出嚟快3個月啦，屋企老婆同個仔都等緊我。阿安識叫爹啦，我唔可以俾佢唔記得我個樣。剩低嘅戰船就交俾你啦，圖紙我都畫好啦。 工匠們都學會啦，你放心，末將一定將剩低嘅戰船改好，等倭寇再嚟，等佢哋有來無回。末將立軍令狀，好，我走啦，保重，唔使送。即做國公，一路平安，係末將向夫人問好。你都保重，下次嚟青雲城，我請你飲酒。老婆，我返嚟啦，戰船改造好啦。 倭寇被打退啦，朝廷賞咗1萬兩銀，我都留俾船廠啦。工匠們比我更需要錢，佢哋上有老下有小。東家，再有3日就到青雲城啦，今晚喺前面嘅鎮上過夜。3日快啦，3日就可以見到阿安啦。老婆，我有好多話想同你講，等我返去慢慢傾。先講一句，我想你啦，好想。我返嚟啦，我應承過你3個月1日都唔多。你瘦咗塊面，都係裂痕胡鬚都唔剃。阿安有冇諗？爹哋，日日都諗你。爹哋泡泡，
佢叫我啦，佢叫爹啦，佢認得我。佢好早就識講，就等你翻嚟叫俾你聽。每日對住你個木雕咁叫咗2個月。姑爺，你終於翻嚟啦！小姐日日企喺門口望打風落雨，都企喺度拉，都拉唔翻去。收聲再講嘢，扣你3個月人工。沿海嘅事搞掂晒，船帆都換好晒，搞掂晒戰船，都換咗新帆老炮，都改良咗倭寇，打退咗一次，短期內唔會再嚟。仲要走嗎？朝廷仲會叫你咩？唔走啦，陪住你同阿安。朝廷嘅事可以推就推，錢夠使啦，我唔想再離開你哋。真係講得出，照得到。真係，以後就喺青雲城演武教徒弟，陪阿安大睇住佢娶老婆。唔好喊啦，我咪翻咗嚟咯。以後都唔走，你喊我都喊。我以為你又要去半年。上次去南疆，我等咗2個月，每日都瞓唔着。半年1日都唔想多留喺沿海嗰陣，每晚都諗住你同阿安，諗到瞓唔着。各位，我走咗呢3個月，辛苦晒大家。由今日起，流水線再改良一下，洗布同染色之間加一道晾乾工序。布匹洗完之後，晾半個時辰再染色，顏色更加牢固。中加一道工序，唔係更慢咩？原本2刻鐘一匹，而家要半個時辰。黃師傅，你講得啱，單匹布嘅時間長咗，但係晾乾嘅同時可以洗下一批布，流水線唔停，總體產量唔會降，質量仲會提高。阿峰，我計過啦，加一道晾乾工序次品率可以降低2成值。娘子，你越嚟越似帳房先生，計得比我仲快。同你學嘅。雕老虎做乜？阿安又唔要老虎。阿安屬虎，俾佢雕個老虎保平安，掛喺床頭驅邪避災。你仲會雕生肖？幾時學㗎？喺沿海嗰陣，夜晚瞓唔着，就刻木頭，刻咗3個月，手藝進步咗。呢個我收咗你，再俾阿安雕一個。嗰個係俾阿安噶，你搶乜嘢啊？我係佢阿娘，佢嘅嘢就係我嘅。阿峰，前線戰事好急，倭寇增兵咗5萬個人喺沿海登陸，攻破咗2個縣城守將，戰死百姓，遭殃朝廷要再加2萬匹軍旗。3個月內交貨，加上之前嘅5萬匹，一共7萬匹。 7萬匹蘇家染坊，一年都染唔到咁多。而家流水線啱啱上產量，仲喺度爬坡1個月，最多染2000匹，7萬匹要3年。我知道，但係前線等唔到。陛下講過，你要乜嘢俾乜嘢，但係軍旗一定要準時送到，否則沿海百姓就會遭殃。呢個係人命關天嘅事。王爺蘇家染坊會盡力嘅，但7萬匹3個月真係冇可能染缸，人手染料都唔夠巧婦難為無米之炊。王爺7萬匹半年係極限3個月，冇可能神仙都做唔到。你去回稟陛下半年，我一定交得出。半年前線將士等唔到半年，倭寇已經喺度攻城啦。4個月，最多4個月，呢個係陛下嘅底線，唔可以再少。 4個月可以，但朝廷要再撥500個工匠，染料從南疆調運，由軍隊護送，另外工錢要翻倍，仲要預付3成貨款工匠。4個月唔可以翻屋企，要安頓家眷。好，我翻去復命工匠，染料人工都俾你，天下嘅安危靠你啦。阿峰，我哋做到嘅，你連七彩雲錦都可以染出嚟，仲驚呢樣嘢？7萬匹4個月，每日先500幾匹啫。點樣做到7萬匹4個月，每日要染580幾匹？蘇家染坊而家每日淨係可以染200匹，差咗1倍幾。人唔係機器，咁就擴大，再請人再砌染缸人，停染缸唔可以停。2班倒唔得就3班倒，3班倒唔得就4班倒。我陪你，你唔瞓我都唔瞓。再請500工匠，每月工錢要5000兩，
再砌30隻染缸成本要1萬兩，加上染料運輸伙食費，總共要5萬兩。預付嘅3成貨款夠用，但好緊張。錢唔係問題，問題係時間。砌染缸要時間，培訓工匠要時間，1個月先可以上手，我等唔到時間唔等人。咁就同時做砌染缸同培訓工匠一齊進行，一日都唔耽誤老師傅，帶新師傅邊做邊學，唔識夜晚加班學我睇住。娘子，你越嚟越似我啦，話做就做，唔拖泥帶水，比我有魄力仲多。似你咁癲，成個家底都壓上去，萬一輸咗點算啊？似你咁聰明，比我聰明。新嚟嘅工匠分成5組，每組配1個老師傅，3日之內一定要上手，3日後考核唔合格嘅，推翻蘇家染坊，唔要懶人、蠢人同粗心大意嘅人。飲啲水，把聲都沙晒。你若果諗咗染坊，就玩完7萬匹軍旗，邊個染？多謝，我冇事，仲頂得住。你今晚一定要瞓覺，你已經2日冇合過眼，眼圈黑到嚇死，人人都瘦咗1圈。瞓唔着腦入邊全部都係數字，7萬匹，4個月，120日，每日580匹。染缸工匠染料時間都要計錯一個數，全盤皆輸。我陪你，你唔瞓我都唔瞓，我哋一齊捱。阿峰，你太人啦！為咗蘇家，為咗朝廷，你連命都豁出去。但對我嚟講，你比任何嘢都重要。染坊冇咗可以再起錢，冇咗可以再賺。你冇咗我就乜都冇晒。好好瞓，聽日仲有硬仗要打7萬匹軍旗等緊你，蘇家都等緊你。顏色好靚，布面光滑唔甩色。阿峰，你做到咗7萬匹4個月，呢個係奇蹟。大昌立國以嚟，從來冇人做到過，你係第一個。王爺7萬匹，七彩雲錦，全部合格，每一匹都經過3次檢驗，唔合格嘅已經返工咗，請驗收。王爺7萬匹，數量正確，一匹唔多，一匹唔少，全部合格。阿峰，你係大昌嘅功臣。陛下話咗要親自為你設宴慶功，你嘅名要寫喺青史上，等後人記住。王爺唔係我嘅功勞，係800名工匠嘅功勞。佢哋4個月冇瞓過完整覺，有人累到喺染缸邊，醒咗又翻嚟做，要賞就賞佢哋。都有賞，每人賞20兩銀，另外蘇家染坊免稅3年。良知我哋贏咗，7萬匹4個月。我哋做到咗，贏咗你，終於可以瞓覺啦！阿峰7萬匹軍旗4個月完成，解咗前線燃眉之急。朕封你為即做國公，食邑1萬戶，蘇滿情，封護國國公夫人，賜鳳冠霞帔，見官大3級，蘇家染坊賜天下第一染御匾。謝陛下，謝陛下。阿峰，你而家係大昌最年輕嘅國公啦，有咩感想講俾朕聽聽？臣想翻屋企瞓覺，4個月冇瞓好神。而家企住都瞓得着，咁返去好好休息3個月後，朕仲有任務俾你，到時唔好話傳得。神遵旨。阿峰，朕聽講你喺青雲城開咗間學堂，免費教窮人染布，唔收錢，仲包飯。魏臣覺得，與其俾窮人施捨，不如教佢哋手藝。學識咗一門手藝一世，唔愁食着，授人以魚，不如授人以漁。好，朕支持你，朕由內庫撥1萬兩銀俾你辦。學堂唔夠再講。陛下唔使謝，朕唔係白俾嘅，朕要你每年俾朝廷培養100名染織工匠。朝廷嘅織造局需要人手，年紀大咗要換新人。臣遵旨，臣一定辦好學堂，為朝廷培養人才。阿峰，你知唔知朕見過好多聰明人，佢哋一係想做官，一係想發財。
你係第一個淨係想演報嘅，仲唔想做官？朕覺得演報比起做官有意思，演出一匹好報，可以俾人着10年做官，唔一定做到好事。你咁即係鬧朕嘅官員，話佢哋不如一匹布。神不敢，神唔係呢個意思。起身啦，你講得啱，好多官員確實不如一匹布報，至少唔會貪錢。天下第一言，陛下真係寫得比，呢個係天大嘅榮耀。榮耀係榮耀，壓力都大天下第一，就唔可以出錯，出一匹次品，牌子就砸咗。你唔會出錯嘅，我相信你。唔會出錯。蘇老闆5000匹七彩雲錦已經收到咗，波斯王好滿意。佢話呢係佢有生以嚟見過最好嘅布，呢份係送俾你嘅禮物。好多幫我多謝波斯王，話俾佢知，蘇家染坊隨時歡迎佢嚟做客，嚟咗我請佢飲酒。波斯王話以後每年都要5000匹七彩雲錦，價錢好商量。佢仲話要令到波斯嘅貴族都着上七彩雲錦做國服，就好似大昌嘅官員着官袍一樣。每年5000匹可以，但交貨時間要改成6個月。蘇家染坊仲要供應朝廷，唔可以耽誤朝廷嘅訂單優先。我哋老闆話6個月可以，但價錢要降1成，畢竟量大咗，應該平啲，長期合作，互利共贏。唔光七彩雲錦全世界獨一份，唔加價就偷笑啦。波斯王如果嫌貴，可以買少啲，我唔強求。成交每年5000匹，6個月交貨，價錢不變，10年長約。合作愉快。呢把刀唔錯，好過我把劍太輕啦，砍唔喐。呢把刀有份量，送俾你，你比我更需要佢。我只識染布，你仲要保護染坊，攞呢個防身。真係送俾我呢把刀上面全部係寶石，值唔少錢，夠買幾匹七彩雲錦啦。真係你上次送俾我嘅短刀，我仲用緊嗰把刀救過我條命。呢把彎刀襯你，你係護國國公夫人，唔可以冇一把好刀。阿峰，你幾時學會送禮物噶？以前從來冇送過嘢俾我。同你學噶，你送短刀俾我，我送彎刀俾你，禮尚往來再講。你唔係都送咗木雕俾我咩？嗰隻雀仲有阿安嘅木雕，嗰個係我雕嚟玩嘅，唔算禮物。嗰個都算，心意到咗就得。揾到配方，招咗染缸為沈老爺報仇，邊個攔住，格殺勿論，一個都唔留。有刺客嚟人，有刺客，快啲嚟人！冇啊！邊個派你嚟噶？講咗留你一命啊！沈老爺嘅仇，你等住，我做鬼都唔會放過你哋。阿峰，你等住。講邊個派你哋嚟噶？唔講嘅話，送官私闖民居，持械行凶，至少判10年。10年出嚟，你哋阿爸阿媽都唔認得。唔講好送官，等佢哋慢慢審。係沈萬山嘅舊部，佢哋話要為沈老爺報仇，我哋只係聽命令辦事求客。你放過我哋都有屋企人。沈萬山已經死咗，你哋報仇可以令佢翻生咩？佢生前對你哋好唔好？俾錢你哋定係俾命你哋值得咩？送官該點判就點判，但係唔好為難佢哋嘅屋企人。唔使驚，我會保護你，有我喺度，冇人可以傷到你。今日嘅事唔會再發生。我唔係驚，我係覺得沈萬山都死咗佢嘅餘黨，點解仲要嚟送死？佢哋都有屋企人，都有細路仔，點解一定要行呢條路？好好咁活住唔好咩？因為恨比命長。沈萬山害咗咁多人，佢嘅餘黨都唔會有好下場，呢啲就係因果。聽日清晨，新宅正房。杯爺，
藥煲好咗，大夫話要趁熱飲，凍咗就冇效噶啦。俾我啦，你出去。夜門苦，唔想飲聞見就想嘔，良藥苦口，飲咗先好得翻。仲苦過上次啲藥，太苦啦，太苦啦，唔飲啦，你幫我飲。娘子，大夫話你有咗身孕，呢啲藥係安胎嘅，阿安要做哥哥啦。有咗，你講真噶？大夫話已經2個月啦。我怕我做唔好啊娘。怕乜嘢？有我喺度。我怕偏心。唔會偏心嘅，都係我哋嘅仔女。蘇家要放後院，同你哋講個好消息，我娘子有咗新人，我要做老豆啦！恭喜東家，賀喜東家，雙喜臨門。多謝各位，今日加送，每人多發1兩銀，東家放炮仗慶祝。我係點？放完再領500文賞錢。幾個月後，夜晚新宅正房，如果係仔就叫做阿錦錦，瘦個錦；如果係女就叫做阿秀，刺繡個繡。太求其啦，街市賣報嘅10個有8個叫阿錦。咁你話叫乜嘢？我聽你噶。叫阿安，平安個安，唔理係仔定女，平平安安就夠。好，叫阿安，平安係福。阿安，你聽到未？阿娘幫你改名叫阿安，佢喐咗，佢聽到啦，佢踢我啊！阿安，阿爹等你哥哥，都等你第日清晨。你點解嚟咗唔喺屋企好啊？瞓唔住，喺屋企悶到死過嚟睇下。啱嫁俾你嗰陣得6隻爛染缸，而家60隻啦。係你嘅功勞，冇理我早就俾沈萬山害死咗。唔好咁講，我哋係一家人。阿鳳，陛下聽講你娘子有咗新人，好開心，特登叫我傳旨召你入京。陛下要親自幫你個仔改名。陛下幫我個仔改名，臣何德何能受寵若驚？你立咗大功賜名係應該嘅，唔好推遲。阿峰，你去啦，元芳，我睇住。但你快生得啦，我行開萬一。冇事，有小蝶同溫婆你去啦，唔好俾陛下等。好，我當日去，當日返留喺京城過夜皇宮大殿。阿峰，你娘子有咗幾個月啦？朕記得你哋有個仔叫阿安。回陛下，8個月啦。大夫話就呢幾日，朕幫你個仔改名叫做阿成，承前啟後個成。謝陛下賜名，但係臣個娘子幫個仔改名叫做阿安，佢話唔求個仔大富大貴，只求平平安安。阿安，平安個安呢個名好樸實無華，就叫阿安。你娘子改個名好過朕改嘅。謝陛下，臣一定轉告戰內。起身啦，翻去好好照顧你娘子，朕等住飲滿月酒。用力再用力，見到頭啦！快啦，唔好放鬆。係個女，母女平安7斤6兩肥嘟嘟。姑爺係女冇女，平安你又做老豆啦，係個女。娘子辛苦財，你痛唔痛？你係你女，似你，眼似你，鼻都似你。阿秀，我係你老豆，你老豆喺度。等我睇下我嘅外孫女，似阿風眼，似嘴都似大個咗，一定都係個聰明人。好好，蘇家有後啦，姓乜嘢唔緊要。岳父阿秀姓阿，但蘇家永遠都係佢嘅家，佢大個咗都要叫你外公。姓乜嘢唔緊要，平安就得，平平安安好過一切。阿秀好細似隻貓仔，比阿安哥細嗰陣時仲細。你細嗰陣時都係咁啱嚟蘇家嘅時候，比阿安仲細瘦到皮包骨。我先冇。呢個細路仔似你，對眼似鼻哥都似，大咗肯定又係個聰明人。王爺佢先得1個月未長開噶，而家話似邊個太早啦。我話似就似，我睇人唔會錯。呢個細路仔將來有出息。俾阿安嘅，祝佢平安，大個身體健康，長命百歲。多謝柳小姐，柳小姐幾時成親，到時我都送封大利是。關你咩事？管好你間染坊先啦，唔好操心我啲嘢。各位，呢個係我個女阿秀，多謝各位嚟飲佢嘅滿月酒。好，
唔好驚，嗰啲係炮仗喜慶㗎。你滿月啦，大家都嚟同你慶祝。今日嚟咗好多人，安王都嚟咗。蘇家從來冇咁風光過，蘇家而家係天下第一賢，連波斯王都知。都係你嘅功勞。冇你蘇家，早就冇咗我，早就流落街頭啦。冇蘇家，我早就死咗。係蘇家收留咗我，係你唔嫌棄我。你當初用掩光蓋責我，我仲以為你要殺我。阿峰，多謝你。多謝咩老夫老妻，仲借嚟借去。多謝你冇走，多謝你留喺蘇家，多謝你對我咁好。你係我老婆，我唔對你好，對邊個好？傻佬！各位街坊鄰里，由今日開始，蘇家染坊嘅七彩雲錦對所有街坊開放，想學嘅可以嚟布衣學堂免費學，想買嘅價錢比市價低30%，取之於民，用之於民。姑爺小姐要拜堂啦，賓客都到齊啦，吉時到啦。拜堂唔係拜過啦，咩都拜咗2次啦，仲拜？嗰個係入贅嘅堂，呢次係正式嘅堂。你係即做國公，唔係贅婿啦，要風風光光拜一次好。再拜一次，呢次唔係入贅，係我娶你。呢次唔係入贅啦，兵，我係即做國公，你係國公夫人，平起平坐。唔係啦，你係國公，我係夫人，你係家主。咁以後邊個聽，邊個屋企，邊個話事？當然係我聽你噶，你係國公，你最大屋企，你話事。3年後，各位學員，你哋喺布衣學堂學咗半年，今日畢業啦。半年裏邊，有人學識咗洗布，有人學識咗配料，有人學識咗染色。由今日開始，你哋唔係學員啦，係工匠蘇家染坊，歡迎你哋。公家多謝你。我嚟學堂嘅時候60歲，以為自己係個廢人。家陣我識染布啦，搵到錢啦。我仔喺邊關翻嚟，睇到我染嘅布，話好過佢套軍服嘅質素。大爺，你學得好係你自己嘅本事，以後你就係學堂嘅助教啦，教新嚟嘅學員，木匠嘅手藝染坊都用得着。冇叩頭，你好好咁教，就係對我最大嘅多謝。今日最後一堂課，我教你哋一句話：手藝係練出嚟嘅，唔係學出嚟嘅學堂，只可以教你哋入門。真正嘅本事要靠你哋自己喺染缸邊練1日，練唔好練10日，10日練唔好練100日。你哋每一個人都係蘇家染坊嘅工匠，蘇家嘅招牌靠你哋撐染出一匹好報蘇家光榮，你哋都光榮。師傅，我哋會好好咁做噶，唔會丟你噶。好，我等住睇你哋嘅手藝。第一批學員120個人，全部合格，每一個甩拖。好吧，派畢業證書咯。蘇老闆波斯王對七彩雲錦非常滿意，佢話想令七彩雲錦成為波斯嘅國寶。呢封係佢俾你嘅信，請幫我多謝波斯王。去波斯太遠，我走唔開，但七彩雲錦每年5000匹，一匹唔少。波斯王仲話佢想喺波斯開一間蘇家染坊嘅分號技術，由你出錢，由佢出利潤5分。可以，但技術只可以交俾波斯王指定嘅人，唔可以外傳另外。分號要叫蘇家染坊，唔可以改名成交。我返去就稟報波斯王。你真係要讓蘇家染坊開到波斯去？呢件係好事。七彩雲錦嘅名聲打出去咗，蘇家嘅生意就可以做到全世界。但你豈不是要成日去波斯啊？又得出遠門。我唔去讓徒弟去我培養嘅嗰啲工匠該派上用場啦。你早就計好晒。早就計好晒，我唔會再離開你同細路啦。老豆好香，呢個係咩花？呢個係紅花嚟，阿媽。塊面嘅疤痕就係用呢個醫好嘅。蘇家嘅七彩雲錦都係用呢個染噶。原來紅花係咁樣俾，我諗仲好睇。小姐，呢個送俾你，戴喺頭上好睇。好睇，比花仲好睇。緊追。老豆好多花，我要。
咪就等佢哋生住出年，仲可以嚟睇啊！阿峰，多謝你帶我嚟。我應承過你嘅，等咗3年，終於嚟咗。值啦。阿安，將布浸落去先，啱，慢慢放，唔使急，要快布，每個位都飲飽染料。老豆，我染好未？未得，要等1個字先上色。你睇下嗰邊個大缸染完嘅布，要等2個鐘頭先得染布，唔可以急要，忍得耐性，等得越耐，顏色越靚。弟東啊，你咁細個就開始學染布啦，仲早過你老豆添喎。仲記得你老豆7歲嗰陣，仲只敢爬喺江邊偷睇你阿公染布，掂都唔敢掂，驚死打瀉咗染料俾人打。我要做天下第一染，要叻過老豆。好，老豆，等住睇你做天下第一染。阿安染噶，我下晝就見到啦，染到好似花面貓咁，得你先當佢係寶。第一次染可以成塊布，都落晒染料，已經唔錯嘅。你偏私咋？前日小六第一次染細布，比呢塊均匀好多，仲俾你鬧佢心浮氣躁到你個仔就乜都好啦。唔係偏私，係真係唔錯。我細個第一次染布，偷偷地拎你老豆收埋嘅花青料，想染條手巾俾我阿媽腳一滑，成缸染料都冚咗落地，俾你老豆追住打咗3條街，最後都係你偷偷地塞咗個饅頭俾我，叫我拎喺柴房食。阿峰，你話阿安大咗會唔會似你呢？似我都好，唔似我都好，只要佢平安快樂，想做乜就做乜就得。各位，今日係小女阿修嘅周歲，我哋進行揸周禮，麻煩大家做個見證。阿秀，佢攞中意乜就攞乜。呢個唔係食噶，係染布用噶。好，阿秀都要染布蘇家嘅手藝，後繼有人啊！好好，我當年仲以為蘇家染坊會敗喺我手，到天有眼啊！蘇家唔會斷。妹妹唔使驚，哥哥教你染布。今日忙咗一日，腳都酸晒，真係好開心。仔女相傳，染坊嘅生意又穩陣呢世，值得啦。阿峰，你有冇後悔過？後悔當年入贅蘇家嗰陣時，好多人背後講閒話，我成日驚你委屈。唔後悔入贅蘇家，係我呢世最啱嘅決定。我一個無父無母嘅孤兒，如果唔係你阿爸收留我，早就凍死喺街頭。冇蘇家，冇你就冇今日嘅我，冇阿安、阿秀，我委屈啲乜嘢，開心都嚟唔切。我都係嫁俾你，係我最啱嘅決定。東邊再砌20隻3尺深嘅染缸底下都留好燒火嘅槽，冬天染布溫度夠，唔容易甩色。西邊建倉庫放料子，南邊起排宿舍，以後工匠輪值晏咗就住喺染坊，唔使半夜來回走，費事路上唔安全。阿峰今次破見完蘇家染坊，就有80隻染缸，係我哋啱啱成親嗰陣時嘅10倍。上次嚟拜師嗰幾個後生仔手藝都唔錯，啱好可以請入嚟。仲唔夠出年，仲要向南邊擴。我要令蘇家染坊成為大昌最大嘅染坊務之一。東家安王府啱先騎馬嚟送信，話急等你嘅回信。10萬匹，好大嘅訂單。10萬匹，一彩油盞嘥工嘥料。我哋之前最多一次先接1萬匹蘇家染坊，接唔接得落？接得落，等新缸起好，再用我哋上個月研究出嚟嘅新古式方法，1個月出4000匹，綽綽有餘。2年時間夠，慢慢染唔急。應收朝廷貨款30萬兩，應收西域貨款15萬兩，總共45萬兩，減咗原料工匠人工同擴建成本，今年淨賺20萬兩。我算咗3次冇錯。我就知你計得準，辛苦你啦，隻手都剝紅咗啦。阿峰，你而家係大昌最有錢嘅人啊！外面人都叫你蘇半城，話半個大昌嘅布都係你屋企人。錢夠禮就得，多咗都冇用。早排我哋啱成親嗰陣，染坊得3隻缸，過年連米都買唔起。冬天你同我一齊喺凍水度洗布手，都凍到流膿。我嗰陣時就諗以後一定讓你過好日子。咁而家日子好咗，你仲有咩想要？想要你同細路平平安安，阿安可以高高興興學佢中意嘅染布，阿秀可以成世都好似而家咁中意笑就夠啦。阿峰，陛下對你好滿意，10萬匹軍旗嘅訂單，你放心做。陛下話咗，蘇家染坊係朝廷嘅支柱。多謝陛下，臣一定盡心盡力。永歲3年，陛下太慷慨啦！你值得。 7萬匹軍旗救咗前線，
10萬匹軍旗可以保沿海平安，陛下心裏有數。多謝王爺。唔使客氣，好好演報就得啦。忠君愛國呢4個字值千金。值，但係更值嘅係蘇家染坊嘅布可以令將士們少流血。阿峰，你變咗？變咗啲乜？啱入罪嗰陣時，你淨係想翻身，而家你想嘅係天下。人總會變嘅，你都係。我哋都變咗，變得更好啦。阿安，你比阿爹5歲嗰陣勁多啦。爹，我要染七彩雲錦，你教過我。七彩雲錦要7種顏色，一步一步嚟。先學紅色。爹學，我染好咗，你睇。好比起上次好得多。阿安，你以後一定可以做天下第一染。小東家，你比起你爹仲有天分。我要超越爹。阿安染㗎， 5歲染到咁唔錯啦。你又偏心。唔係偏心，真係唔錯。我5歲嗰陣連染料都認唔晒。阿峰，你話阿安大個咗會離開蘇家咩？喂，我要有自己嘅路，但只要佢記住蘇家嘅手藝就得。你捨得？唔捨得都要捨得，細路仔總要大個。阿叔過嚟，你小碟呢度。阿石唔好喊，你喺度。阿峰，你睇阿安喺度教阿修。起勢，兩兄妹一齊學，蘇家嘅手藝唔會斷咗。阿峰，多謝你。多謝啲乜嘢？多謝你俾咗我呢個家。亦都多謝你。蘇家染坊波斯分號今日開業，波斯人都可以做到七彩雲錦啦。好啊！七彩雲錦第一步洗布，第2步配料，第3步染色，跟我學。蘇老闆波斯分號開咗呢，生意好好，波斯王好開心。呢個係佢俾你嘅信。幫我多謝波斯王，合作愉快。波斯王話出年仲要再開一間分號喺另一個城市。可以只要佢出錢，我出人。爹，我要染七彩雲錦啦，紅色嗰匹。好，照我教你個步驟嚟。爹，我染好啦，你睇。好，好，阿安，你係天下最細嘅染匠。啊，小童啊，你仲犀利過你爹。我要超越爹。阿安染嘅。 6歲就染出七彩雲錦，我當年12歲先染出嚟。青出於藍而勝於藍。蘇家嘅手藝有人繼承啦。
阿峰，你可以思路啦。仲唔得，我仲要教阿秀，阿秀都有天賦。好，我哋一齊教。阿秀慢慢嚟，先把布浸落去。我染好未啊？未啊，要等一陣鐘。你睇我會染布啦！好嘅，阿秀你最叻嘅。妹妹，你仲犀利過哥哥。我要超越哥哥。阿秀染嘅顏色唔錯，染到咁都算唔錯啦。你又喺度讚自己嘅細路？唔係讚，係真係好。阿峰，你話等啲細路大咗蘇家，染房會變成點啊？會更大，開到更多地方。但無論幾大，蘇家嘅手藝唔可以丟。唔可以丟。阿安、阿秀，你哋染嘅布比我當年好得多。爹，我想去波斯睇下我哋嘅分號。去波斯？你太細個啦。我唔細噶啦。好，等明年春天我陪你去，唔俾你一個人去。係啦，我要帶波斯嘅貓眼石返嚟俾我做頭繩。你丟噶？幾時丟噶？我前幾日仲問你，日日喺個院度偷偷摸摸搞啲乜，你又唔肯講。呢幾日得閒嗰陣丟嘅，啲仔女大個咗，唔使日日睇實，就搵啲嘢做下。好似真係好似你睇，你皺眉頭個樣，同你平時望住染缸嗰陣一模一樣。娘子，呢世多謝你。多謝啲乜嘢？多謝你陪咗我咁多年，多謝你幫我生咗2個仔女。多謝你冇嫌棄我係個入罪當年咁多人講閒話，你永遠企喺我嗰邊。你從來都唔係入罪，你係蘇家嘅主人，係我呢世揀嘅人。呢蘇家嘅家業一大半都係你爭翻嚟噶，人哋講乜我根本唔在意。各位學員，今日你哋畢業啦，由今日開始你哋就係工匠啦。蘇家染坊呢分號隨時歡迎你哋嚟做嘢，想自己開間細染坊嘅蘇家都免費俾你哋原料同配方。各位，我阿爸年紀大啦，以後學堂嘅事由我嚟管，我會好似佢咁免費教大家染布，絕對唔會收埋埋。佢大個仔啦，似你同你當年一樣咁負責任。娘子，我想將蘇家染坊交俾阿安。你仲咁後生，太早拿錢。唔早啦，我16歲入蘇家，染布到而家染咗10幾年布，日日企喺染缸邊腰同膝蓋都熬出病嚟啦，真係蠢啦。阿安而家手藝都夠性格，又夠穩陣，可以撐得起啲色水啦。好，你話事，早就應該休息下啦。呢幾年你連一晚安樂覺都冇瞓過。但我哋去邊啊？你之前唔係成日話想搵個地方去行下咩？去南疆再睇多次紅花。你以前成日同我講，南疆嘅紅花開到成山成嶺，好似燒着咗個火彈。我早就想去睇啦。好，去睇紅花。阿安，由今日起，蘇家染坊交俾你啦。呢個係賬簿，呢個係配方，呢個係工匠名單，仲有呢把銅尺，係你外公當年傳俾我嘅，而家俾你。我仲細。唔細啦，你叻過我爹。爹，我唔會令你失望噶。我知你從來都唔會令我失望，遇到難事就寫信俾爹娘，天跌落嚟都有爹幫你頂住。好，我當年喺雪地執翻嚟嘅細路仔，而家將蘇家撐到咁大，蘇家有後啦。我幫哥睇住染缸。交出去輕鬆晒。唉，輕鬆晒，染咗成20幾年布，終於可以 S 下啦。咁我哋幾時去睇紅花？聽日就走馬車，我都叫小六訂好咗，天光就出發。真係，我以為你仲要等幾日添啊！真係講咗咁多年都應該去啦，
總唔可以俾你再等10幾年咩？ 20年啦，都係呢個味道。一啲都冇變。真係好靚。真係好靚嘅。阿峰呢一世，多謝你。都多謝你。各位，我阿爸將蘇家燕房交俾我啦。由今日起，我係東家，但我阿 B 定落嘅規矩一條都唔改步。醫學堂免費教窮人，七彩雲錦唔加價，工匠嘅人工只會升唔會跌。各位啊，我負責配料，邊個配錯咗我唔客氣啊！